眾朋友大家好，我係 AI 媽咪，歡迎你收聽媽媽可以不一樣呢個節目。今日同你分享 Macy 嘅故事，訪問日期係2024年8月7號。Macy， 歡迎你接受我哋嘅採訪啊！你可唔可以分享下咧？你啱啱陀咗 BB 嘅嗰個時候有咩心情啊？我其實陀 BB 嘅時候咧都好複雜啊，因為我同我先生其實係想要 BB 好耐啦，咁中間都試過好多唔同嘅treatment 啦，其實即係唔係咁容易有呢個小朋友，咁但係最後就好感恩啦，可以我覺得呢個係我個 miracle baby 嚟嘅，咁所以我哋其實中間都好掙扎啊，因為譬如又好想 celebrate 又開心，又唔敢太開心，又驚，因為我始終都係一個高齡嘅產婦啦，咁同埋我嗰陣時好早期陀 BB 嘅時候咧，其實都有好多好似唔係咁好嘅 news 啊，即係嗰陣時譬如度頸皮啊，度好多check 嗰啲即係唐氏嗰啲possibility 嗰啲比率嘅時候咧，其實我係好 high risk 嘅，其實嗰陣時係，咁所以嗰陣時係去到差唔多20週之前咧，我哋都係好即係唔係咁開心啊。其實嗰陣時，因為好多check up 又係唔好啊，嗰陣時甚至醫生都叫我哋即係好似有心理準備話啊，可能係有唔知幾多個 percent 嘅機會咧會唔 viable 嘅呢個 pregnancy 係，咁所以係 until 真係照到結構真係冇事啦，我哋先好似放下心頭大石。咁但係好似每一次去 check up 嘅時候咧，我都好緊張，好似好驚冇咗個 BB 咁，因為可能我自己之前嘅經歷啦，即係之前我亦都試過小產咁樣，咁所以其實係去到佢出世之前咧，我哋都係唔敢去放鬆咯。其實咁，所以我哋我又驚，因為我驚我嘅心情會影響到 BB，咁所以咧我成日都會控制住自己，叫我哋又要好似開心啲咁樣，係啦，我又驚放鬆。係啦，你開心啲，你又自己開心啲係冇用噶嘛，咁所以但係我都好感恩出嚟又係雖然醫生其實個過程裏邊咧，我覺得我嘅醫生又比較小心啲啦，佢成日話我好高齡啊，又話我即係可能我先天有好多，即係總之佢 check 到好多嘢，佢搞到我好緊張。咁雖然我最後都係個醫生係好小心係好嘅，咁但係到最後咧，我覺得如果我乜都唔知，其實係冇事嘅，即係譬如如果我揾一個冇咁上心嘅醫生，反而冇令到我咁緊張。咁但係最後都咁樣冇事咯，係啊。咁所以好即係人哋好早咪可能一知道自己有咗就會開始 plan 屋企嘅 nursery 係點樣 ，BB 房係點樣啊。其實我哋到好後期，我先敢去真係去做，甚至其實佢出世翻屋企咧，我哋都未完全 ready 個房間，因為我成日都驚即係好似有咩事，我唔想對住一間預備好嘅 BB 房，而可能唔知最後可唔可以抱個 BB 翻嚟，即係我係有咁嘅 fear 咯。其實我成個陀 BB 嘅過程裏邊，咁所以我有少少覺得即係我都 enjoy，但係又唔係，我覺得可以 enjoy 更加多咯。嗰個 pregnancy 其實係但係都係好可以理解嘅，係啊，因為係好權威嘅醫生即係俾嘅一啲 advice 或者一啲reminder 咁係好可以理解。咁你覺得呢一段即係陀 BB 呢一段嘅經歷，即係例如做產檢啊，有好多擔心，咁會對你後邊即係 BB 出咗世啦，咁你嘅嗰個做媽媽嘅心態有啲咩影響咧？我可能係我之前個經歷咧，即係譬如我哋有 fear 係會冇咗佢嘅，咁或者可能真係好難先有 BB，咁所以咧我其實頭嗰幾個月咧都係好多 fear，即係好多恐懼啊，我覺得係，即係好似尤其是咧我哋係新手媽媽爸爸咁樣啦。咁即係譬如BB 有少少事，哎呀，係咪要睇急症啊？或者我即刻上網 check，因為而家資訊太發達咧，有時我會 check 少少呢個症狀究竟係代表啲乜嘢？有時上網睇得太多咧，反而令到我自己又更加驚。即係因為有時你未必即刻可以揾到醫生，或者其實醫生會覺得好小事，但係我唔知㗎嘛。咁我哋有時你反而 search 得越多咧，會令到你自己越嚟越驚。咁所以頭嗰幾個月咧，真係成日都好似好擔心，又瞓唔着。即係譬如有時啲人就話BB 要瞓啦，你就好瞓啦咁樣。咁但係有時咧，佢瞓覺嘅時候，我又會望住佢，因為我哋好驚，即係嗰啲 SIDS 係即係 sudden infant death syndrome 咁樣，即係我會望住佢，我會記得，咦佢好似
有冇唞氣咧？我又擺隻手指喺度講，咁但係去到後邊真係頂唔順啦，咁所以就好開始瞓得好啲，同埋佢開始大到咧，佢個 BB 床擺 fit 唔落我隔離床邊，咁要分房瞓咧，咁我就初我都驚我會唔會擔心佢分房瞓我唔捨得，但係原來都係分房瞓係對我同佢都好好，因為我哋嘅睡眠質素都係好咗好多。咁姐姐出世之後咧，咁係你哋係點樣安排平日嘅照顧㗎？咁其實初佢出世嘅時候咧，我係有諗住去做全職媽媽一段時間先嘅，咁所以我有諗過係我去主要去做照顧嗰個咧，咁我先生都會嚟幫手，咁同埋咧我哋即係中國人一定會有陪月㗎嘛，咁其實咧我係做咗個好個都覺得我好 crazy 嘅決定咧，就係我係冇任何陪月陪我嘅，其實係我長輩係冇人係。成個坐月嘅過程咧，都係我同我先生兩個人去搞掂嘅。咁我淨係唯一就係我訂咗餐咯，即係有啲月子餐。咁所以我係淨係訂咗餐。咁但係成個頭嗰個月咧，點解我哋咁緊張咧？係因為其實冇任何人幫我哋，得我哋兩個去照顧佢。咁最後有啲人咧之前知道我哋有咁嘅決定咧，都會話你即係譬如我臨生嗰個月，有人問我，你係咪真係唔要陪月啊？因為你實會後悔㗎，因為你會頂唔順㗎，你會好辛苦㗎，即係佢咁講。但係我就覺得嗰一刻咧，我覺得我好有信心，我覺得我做咗好多 research，而我好似唔係好信。我唔係好信任人哋嘅，因為我覺得陪月我又冇一個好好嘅 connection，我又揾唔到個好嘅陪月。跟住我又覺得就算我長輩佢哋嘅育兒嘅資訊又唔係我而家呢一代我想做嘅，即係我覺得啱嘅資訊咁樣。咁所以我覺得我應該有我先生喺度，我覺得應該 OK 啩。咁但係咧好搞笑，因為我先生咧應該幾個禮拜，佢差唔多我 BB 出世2個禮拜到啊。佢大壓力到咧係生蛇啊，跟住佢，跟住咧所以嗰陣時咧我哋又冇話俾任何長輩聽，我冇話俾屋企人知，咁所以佢生蛇佢又唔可以掂小朋友啦，驚傳染俾佢啦。跟住咁，所以嗰陣時我就覺得哇，真係好辛苦啊！得我一個喺度，又要湊 BB，又要照顧我老公，跟住咧我就覺得我過咗嗰段時間，我就覺得我自己係一個 super woman，冇困難可以難到你啦。係啊，即係我覺得我嘅抵抗力唔知係咪好勁，即係我唔知係因為真係做咗媽媽之後咧，我真係冇乜時間病，我覺得我係冇時間去病。咁之後咧，即係坐完月之後，咁係點樣安排㗎？咁其實係因為好偶然有人揾我問我接唔接 job 咁樣，咁所以我差唔多去到小朋友生4個月嘅時候，我就開始出翻嚟做嘢啦。咁嗰陣時其實我個 job 咧都係好少，即係可能1個禮拜出去1-2日。咁但係其實嗰個日咧都係半日嘅啫，可能我就係出去半日。咁嗰陣時，因為我又好感恩可以我先生又可以 work from home 啦。咁最初嘅安排就係我出下去做嘢嗰幾個鐘頭，咁我先生就喺度照顧小朋友。咁去到後期可能我先生又忙啦，又真係覺得一個人handle 唔到嘅時候，我就叫我叫媽咪即係婆婆嚟幫手睇住。咁但係都係婆婆嚟嘅時候咧，都會有一個人喺度咯，即係我哋都係未信得過俾 BB 俾另外一個人去單獨去湊。咁所以而家差唔多1年咧，都係咁樣安排嘅，即係一係婆婆嚟，一係嫲嫲爺爺會嚟。咁但係我哋都會有一個人喺屋企，即係就算可能 work from home 可能喺隔離房度開會或者做嘢，咁但係點樣都會喺呢個空間，即係聽到有咩事，可能喊得好犀利，我哋就即刻衝出嚟㗎啦咁樣。咁但係我覺得開始大或者同埋我開始做嘢，我想翻去可能出去做多幾日嘢嘅時候，我哋都會諗有咩方式係最好？究竟係請工人姐姐啊，或者請一啲可能part time 嘅姨姨啊，或者係咪真係叫長輩嚟多啲啊？我哋都喺度諗緊究竟咩方案係最好咯。咁我哋都摸索緊，而家暫時都係啊。咁喺呢個過程入邊咧，你作為媽媽，你覺得你遇到啲乜嘢嘅困難，同埋你係點樣去克服呢啲困難㗎？我諗好多
困難，我諗我哋都係佢就好多多到我都未知唔知道邊度開始講，但又未我諗又唔係真係好困難嘅，我諗係好多 struggle 或者係好多摸索咯。譬如可能我又會睇好多首先講育兒啊，譬如我究竟用咩方法去教我個小朋友，即係譬如我有時咧又驚譬如俾得太多愛佢，會唔會太重啊、太依賴？即係笑都好似係譬如。佢喊我咪即刻抱起佢咧，或者係佢夜晚瞓覺暗瞓覺，即係譬如而家有好多坊間有好多唔同嘅方法，譬如 sleep training 啊，點樣去話點樣可以培養佢獨立啲，可以self-soothe 到佢自己。咁但係我哋咧，即係我係有時喺度掙扎，譬如佢喊幾耐，喊3分鐘我就抱起佢，喊5分鐘就抱起佢，或者佢第時我知道身邊嘅人可能好早就已經俾佢哋去玩咯，或者譬如6個月就去 playgroup 度玩。究竟我又唔想好似做咗虎媽咁樣，好早就要逼佢去學好多嘢。咁但係好似我唔學又好蝕底咁樣，即係我又喺度 struggle 緊。尤其是我喺香港，咁我覺得哇，個個都係去 promote 好多好多唔同嘅 program 啊，好多唔同嘅 playgroup 啊，有好多嘢俾佢學啊。咁但係我又唔想佢成長喺咁大壓力嘅環境，但係我同時又覺得，如果我唔俾佢呢啲 exposure 咧，佢會唔會反而即係我唔想剝削咗佢去接觸呢啲嘢嘅機會，咁所以我又覺得究竟要俾幾多佢去做咧，而又唔好太辛苦。我想去做，我成日想去開心咁樣，其實係咁所以都幾 struggle 究竟係即係育兒其實都好難啊，我都唔知點解啲人即係其實係因為唔識㗎嘛，其實係咁，所以一路我又學，大家都要學，咁但係有好多資訊，有好多人俾好多唔同意見你，或者坊間又真係好多唔同嘅資訊啊，即係譬如有啲班又話點樣去考 interview， 幼稚園又要點樣去interview， 家長又要 interview，所以我都已經諗緊嗰啲好大壓力啊，我覺得，所以我仲未諗到嗰度嘅，咁但係我會見步行，我有少少係見步行步咯，我覺得我而家係啊，定係啊。咁另外就係時間嘅分工咯，因為我覺得係我又好想做全職媽媽嘅陪伴，但係我又因為啱啱我轉咗行業，我又覺得好 passionate about 我自己想做嘅嘢，咁又有機會去做喎。咁因為我有少少擔心話如果我唔做幾年嘢，再出翻嚟做嘢，會唔會冇人揾我做啊？或者我唔記得晒我學嘅嘢咯？因為我啱啱畢完業，我想趁新鮮，我真係想做多啲儲經驗。咁我又驚如果我真係唔做幾年嘢，會唔會再出翻嚟先做？會唔會做唔到啊？即係我有好多掙扎喺我個 career 同埋我個媽媽呢個身份嗰度。咁我兩樣嘢都唔想放低，咁所以我覺得而家就係放棄咗我瞓覺嘅時間咁樣咯。係啊，我哋而家都好多女性，即係做咗媽媽之後咧，都係面臨好相似嘅呢種掙扎，即係又唔想即係淨係做一個全職媽媽，又好想為將來即係做多啲嘅事業上面嘅一啲準備，同埋亦都至少都即係你就算唔係話喺呢近1-2年你要好大嘅發展，你都唔想話好似甩咗嗰個 connection 或者係少咗嗰個practice 嘅機會，甚至太耐真係可能會困難少少，要再入翻學嘅話，係啊。咁你頭先都有提到啦，即係其實生之前同埋生之後都對育兒都有少少唔同嘅認知喎，即係咁你如果而家你小朋友都我哋而家採訪緊呢一日啦，咁已經都係就嚟1歲啦。係咪？咁就都有即係同你生之前同埋生之後就有1年嘅時間啦。咁你而家望翻轉頭望翻去我生之前同埋我生之後對於育兒有啲乜嘢唔同嘅理解啊？我諗我個大方向都係類似嘅，即係我會覺得係我以前我會想像我俾小朋友。即係如果我有小朋友咧，可能我會希望佢係開心快樂嘅。咁但係我嗰陣時咧，我細個即係我之前咧，譬如有時見到出邊一啲家庭咧，成日都有啲攞住成個家庭出去食飯，但係全部每人都攞住一個 iPad 或者電話。咁我嗰陣時就話我一定唔會係咁樣嘅，我一定會譬如 family time 我就一定係 family，或者係我唔會俾我小朋友咧有 screen time。雖然而家我都係盡量都係嘅，即係我會我哋係其實我屋企係冇電視嘅。咁但係我而家開始明白，即係我冇咁批判啦。即係我以前我會覺得有少少
覺得咁㗎，屋企成家人出嚟食飯，點解都唔相處，或者點解淨係有一個小朋友喺度淨係睇 iPad 或者睇電話？咁但我覺得我而家咧有多啲同理心咧，就係即係我有時覺得有時啲小朋友真係你走去冷靜一陣，好唯有嗰樣即係可能淨係得嗰個電話或者係嗰個 iPad 某個節目先令到佢可以冷靜。咁我冇辦法，可能真係要靜一靜。我就係要嗰10分鐘或者半個鐘嘅時間，即係我會明白多啲點解會咁樣樣咯。咁或者係有時而家我覺得我以前咧覺得即係我會明白做媽媽嘅壓力，即係我會想像到。但係而家我做咗媽媽咧，我會覺得哇，媽媽真係超人嚟嘅。即係尤其是我覺得我得一個都有啲搞唔掂，即係有啲譬如2個3個嗰啲，我覺得真係尤其是全職媽媽，我覺得先犀利。因為譬如我而家我有啲時間都會出去做嘢咧，我會覺得我出去做嘢嗰個時間係放假嘅感覺。即係有時對住媽媽係真係冇得休息噶嘛。即係譬如你出去做嘢，你可以放假真係唔理工作或者唔聽電話唔覆 email 住，但係你去到屋企喺屋企你真係24小時，你係冇 time off 嘅。其實係咁，我會覺得哇，即係其實啲媽媽真係好犀利嘅。尤其是我以前譬如我而家做表達藝術治療工作，有時以前都會做一啲做媽媽減壓小組。即係我覺得如果我而家有機會再做呢啲小組咧，我諗我完全會唔同嘅方法去 approach 成個組咯。因為我真係明白嗰個媽媽嘅壓力可以去到邊度。我覺得我都唔係好明白，因為我淨係一年，即係可能去到讀書又有另外啲壓力啊，或者係之後再大啲。因為我譬如我知道有啲人個仔可能都20幾30歲，即係可能去到去拍拖啊、結婚啊，其實永遠都係當佢 BB， 即係你去到咩 stage 都係會有壓力嘅。我覺得個父母其實係我會想像到係。係，我諗係育兒嘅過程 enrich 咗我哋對於人生好多嘢嘅理解，對於其他人嘅唔同嘅選擇嘅嗰種可以包容嘅程度咯，即係真係有幫助。咁你會點樣形容咧？仔仔出世到你而家呢一段時間自己嘅狀態係點？我覺得係好，我覺得幾好嘅。其實即係我雖然我個身體咧係永遠都唔夠瞓啦，咁但係咧我會好開心啊！即係我會覺得其實好得意嘅。因為其實我係細個嘅時候，我係冇諗過我自己有小朋友嘅。其實我嗰陣時係即係或者我係冇諗過要小朋友添嘅。其實嗰陣時係咁。當然呢個係可能係另外一個採訪咧，因為係完全係講我個可能係講我多啲我信仰嘅路程啊，或者點解我會轉變由唔想要小朋友到我想要小朋友咧，又係另外一個 story 啦。咁但係我會覺得因為我哋由想要小朋友開始到中間都 struggle 咗一段時間先有我 BB 啦，佢叫 Zachary 啊。咁所以我會覺得每一日我見到佢都係一個禮物啊，即係好似神俾我哋嘅一份禮物啦。咁所以就算有時佢喊得好犀利，或者佢好扭計，或者係我好攰啊，好掹震啊，咁但係有時我會見到佢，我會好感恩我有呢個 experience 可以聽到佢喊，或者可以即係可以 struggle 呢啲，其實都係一個做媽媽嘅嘢。我會好感恩我有呢個機會可以俾我做媽媽咁樣咯。咁所以我覺得今年係即係最 struggle，但係我都係最開心嘅一年咁樣。我覺得係。係我自己有個3歲幾嘅女，我好理解你講嘅呢種望住佢就覺得好開心嘅感覺。就算係辛苦係好真實，但係望住佢我當時覺得好神奇嘅啫。成日我差唔多每日朝早我都忍唔住，我同佢講我真係好中意你，即係我同我個女講，真係佢真係好得意。我成日望住佢我都覺得佢好可愛。係啊，真係小孩子係真係好似一份禮物咁樣嚟到我哋嘅生命入邊，係好值得珍惜，係同埋真係令到我哋係成為咗更加豐富嘅自己。我好有共鳴，係啊，同埋真係好開心。我會好覺得生命真係好神奇，即係點解佢可以喺我度出嚟，跟住因為佢喺呢一年裏邊，佢真係學好多嘢，即係佢由譬如佢呢排Zachary 呢排咧學緊想學行想掹氣，即係佢突然間係有一日突然間就自己
掹咗自己起身，跟住突然間下一日又做咗第二啲嘢，跟住我覺得哇咁神奇，點解可以？點解咁奇個真係好奇妙？我覺得生命真係點解可以？點解可以咁嘅咧？跟住佢出世嘅時候咧，個個都話佢個樣好似我先生嘅樣。跟住後到突然間有一日咧，突然間個樣又變咗好似我咁嘅樣，但係我同我先生完全唔似樣嘅喎。但係佢又會似我，又會似我先生，真係我覺得好得意。係遲啲再遲啲大啲咧，佢講嘢嘅時候咧，你又會覺得點解佢可以講到呢啲嘢出嚟？我覺得係啊，一個好神奇。咧喺度識叫媽媽，但佢係扭計先會係媽媽。跟住我覺得佢每次叫媽媽咧，我就好開心啦。雖然佢扭計先會叫我。咁如果講到話咁母職呢個目標嚟講咧，咁你會想成為一個點樣嘅自己，同埋想成為一個點樣嘅媽媽？我睇過咧，即係佢好多 article 咧都有講話，其實你想個小朋友最好咧，其實佢唔好成為你嘅中心啊！即係可能譬如有好多人有個小朋友出世嘅時候，可能個父母淨係佢就係你嘅所有嘢，咁你就忽略咗自己，或者你忽略咗可能你同你嘅配偶嗰個關係。咁但係我會覺得，我想所有嘢都係繼續去咯，即係我唔會因為我做咗媽媽而冇咗我自己啊！我覺得係咁，所以我會想俾我小朋友睇到你都可以尋求夢想，或者係即係譬如我啦，我去到好高齡我先去轉 career，我覺得即係我會想俾佢知道，其實唔係一定要細個讀到好多書先係成功，即係甚至你去到30幾40歲，你都可以再去創一番事業，都係唔遲嘅。即係我覺得都可以有 passion，都可以追求你嘅夢想。咁我會想繼續去好似一個小朋友咁活，即係我會覺得我會想好似個小朋友咁樣去對所有嘢都好好奇咯。咁我記得我Zachary 出世啱啱之前嗰幾個鐘頭，我 send 個 email 俾佢咧，我為佢有個禱告咧，我就話我希望你係成為一個好開心好喜樂嘅人，但係都係對世界好好奇好好奇咯。我覺得係因為你冇咗個好奇心咧，可能你就就好悶啊個生活。咁我希望佢有個好奇心，因為我覺得我自己咧都係一個好好奇嘅人，咁所以我會覺得我希望可以用佢嘅視野去睇呢個世界咁樣，係啊。我真係好欣賞你，真係唔多新手媽媽咧係有咁清晰嘅一個關於夢想嘅追求嘅方向，同埋亦都係有咁堅定嘅意志去追求夢想，同時又係咁愛錫個 BB，即係好難嘅，兩個方面確實係非常非常之難可以兼顧。咁我哋都知道呢個都同你先生唔可以分得開啦，因為我識你咁耐，我覺得你哋兩個感情都係咁好，即係好令人羨慕，同埋亦都係好開心嘅，即係每次見到諗起你哋我都覺得係好開心。咁呢一個亦都係你頭先有分享到，就係即係生咗小朋友之後都仍然係同先生 keep 住有係好嘅關係，呢個係好重要，因為如果淨係得小朋友而冇咗嗰個 teamwork 或者係夫婦之間嘅嗰種契合嘅關係，咁其實係好孤單嘅啫。做媽媽你搞唔掂。我覺得好難，因為我都覺得我初初都覺得我同我先生嘅關係好 strong，所以我先有咁有信心話我哋一齊兩個人一齊一定搞得掂。但係咧，我發覺原來咧產後抑鬱，即係嗰啲荷蒙咧係真實嘅。即係譬如我頭嗰2個禮拜咧，其實我覺得雖然我覺得我自己對呢樣嘢都好有 knowledge 啊，即係譬如我自己都係做關於 mental health 嘅嘢，咁我都好 prepare 話其實你啲荷蒙會好影響你啊。但其實我頭嗰2個禮拜咧，我真係去到情緒咧，其實都好低落，而我先生好似做咩都係錯咁樣，即係去到。即係我都好彩，佢都冇離開我嘅，因為咧我都幾難頂嘅嗰陣時，我覺得我自己咁即係我有段時間咧，其實雖然成件事我都話而家咁睇翻，我係好感恩有小朋友，但係好似喺頭嗰2個禮拜咧，我有時會突然間或者頭嗰月啊，甚至可能我會突然間覺得其實呢個係咪一個錯嘅決定啊？點解好似我哋關係會差咗？究竟係咪真係我哋咁想要嘅嘢係咪唔啱？即係我都有咁嘅質疑喎，因為我會突然間好似好大嘅轉變，而我哋未
適應到啦，而我個荷爾蒙真係影響到我不得了，所以咧，即係產後抑鬱係真係有，即係我覺得要如果真係有咩事咧，真係要揾 help seek help 係 OK 嘅，我覺得係。咁我覺得好彩咧，我就過，因為我覺得我爭啲去到嗰個位咧，我覺得我係咪應該去要睇醫生咧？因為我覺得我自己好似開始諗一啲負面嘅嘢，或者係一啲唔應該有嘅嘢。咁但係突然間我又冇事咯喎，咁我又覺得係真係啲荷爾蒙會影響到我。咁但係可能有啲人係佢未必離開到嗰個情緒或者嗰個關口。咁我覺得真係好真實，但係我覺得可能嗰陣時佢又覺得好寂，好多可能媽咪會覺得好 lonely 或者係冇人明白佢，尤其是得佢一個對住 BB 咧，有時佢冇一個大人同佢相處，尤其是可能全職媽媽咧，有時得佢冇同第啲大人相處咧，我覺得係好冇人同佢傾談咧，係真係會好寂寞咯，所以都係揾下朋友啊，揾下人傾偈係好緊要啊，真係係啊，真係好真實。我嘅時間長啲，所以我係感受得好深。呢個有機會我哋可以再傾。咁係啊，即係產後抑鬱嘅嗰個係你控制唔到，同埋老公做咩都好似好唔啱咁。其實佢其實都好努力，做得好好，但係咧就好似睇咩都唔順眼。我有個朋友又係咁樣講，就話佢生完之後睇佢老公做咩都好唔順眼。係啊。係啊，同埋因為我咪話我老公即係我哋採訪之前，我同你分享過，即係我老公好大壓力，所以我 B B 出咗世冇幾耐，幾個禮拜之後佢生蛇，咁我就覺得你咁渣嘅點解你跟住有咩壓力啫？其實佢係真係冇講出嚟，有好大壓力係擺咗喺心嗰度，係啊，所以我覺得有啲人就話點解即係好多人都會投訴佢個先生點解好似你乜都唔識做啊，或者你點樣即係你幫唔到佢啊？但係其實我覺得咧，佢都好難做，因為譬如好似我哋做媽媽咁樣，我哋已經有陀 B B 個9個月可能你會同個 B B 去 bonding，或者你心理上已經prepare 去做一個媽媽。咁但係可能做爸爸咧，係個 B B 真係出咗世先好真實，佢先去突然間要適應做爸爸，可能佢就會比較遲鈍，即係我會覺得佢比較遲鈍啲，係因為佢根本就未 ready。咁所以我諗而家去到我 B B 差唔多1歲啦，咁我覺得終於似翻個爸爸咁樣。不過可能係即係可能嗰個時間咧，俾佢真係佢又好舒服，可以湊到小朋友，即係佢可以單獨同佢相處啊，冇咁緊張，即係冇咁驚啊，即係可能佢都會真係開始適應咗一個爸爸咁樣咯。可能1年之後係啦。同埋真係如果你話產後媽媽嘅嗰個荷爾蒙嘅一啲因素會令到我哋睇啲嘢冇咁順眼咧，咁其實可能爸爸都做得好好，只不過咧係我哋有個濾鏡咁樣 screen 咗好多啲好嘅嘢，就睇到就 focus 咗喺啲好似做得冇咁完美嘅嘢度，咁所以就個角度就未必好客觀。係啊。咁我亦都知道咧，喺你過去呢一年，你亦都除咗有你即係藝術治療方面嘅工作之外咧，咁你亦都同另外幾位朋友係成立咗一間鋪頭喎。咁你雖然你話你唔使瞓啫，咁但係你啲時間你唔瞓之餘，咁你點都有啲時間係真係要休息㗎嘛？咁扣除嗰啲時間之外，咁你係點樣去安排你清醒嘅嗰啲時間去做咁多嘅嘢咧？又要做好多 research 啦，又要安排好多育兒嘅嗰個 teamwork 嘅嘢啦，又要出去做嘢啦，又要創業啦，咁你係點樣去安排你嘅時間㗎？咁其實因為咧好得意嘅，因為譬如話創業呢樣嘢咧，又係唔係我個 plan 嚟嘅，咁只不過係都同我個信仰有關啦。咁因為嗰個地方個鋪頭咧係一個海邊嘅一個碼頭嘅一個鋪頭嚟嘅。咁其實嗰個鋪頭咧本身係一個餐廳啦。咁佢係因為疫情嘅時候咧，佢就俾人即係去嗰度係放置咗兩三年嘅時間。咁其實嗰陣時我哋係睇中咗佢咧，想做一個服務中心嘅一個俾佢可能俾啲人嚟呢度係一個用個機構俾人嚟用嚟
休息啊，俾人去同人傾偈咁樣。咁但係因為個土地限制嘅問題啦，咁我哋一定要做一個零售嘅商鋪或者個餐廳。咁我哋後來有幾位教會嘅姊妹咧，就好喜歡呢個地方啊！我覺得啊咁其中有一位姊妹，其實佢係個師母嚟，唔係姊妹嚟嘅，佢係一個師母。咁佢就問我同另外一個姊妹，佢就問你覺得呢個地方點？有冇興趣一齊去搞間公司？咁我咧就會同另一個姊妹就話你話 OK 我就 OK 啦。咁其實我哋兩個都係祈完禱之後，你話去我就去噶咯。咁就三個都唔識做生意，咁就成立咗間公司，話要做零售嘅商鋪。咁點解零售咧？因為零售就比較容易過做餐飲啦，因為餐飲你又要再有另外啲牌子，比較麻煩啲。咁所以我哋初諗咧就話咁因為我哋三個都係基督徒啦，咁我哋就會話我哋相信如果唔係神嘅旨意咧，佢要 stop 我就 stop，即係我哋覺得見步行步咯。譬如我哋簽約，如果佢真係唔俾我哋，咁佢就唔會俾我哋簽啦。咁但係原來每一步嘅帶領，佢都 OK 我哋。咁所以我哋就三個咧，就係一步一步都冇乜大計，即係其實我哋身邊好多人都擔心我哋冇資金啊。又冇嘢賣，我哋出咗6萬嘅攞晒屋企出啲嘢出嚟賣，因為我要執屋嘅，因為我生咗 B B，我屋企冇位啦，我個 office， 因為我本來係 home office，我屋企冇晒位啦，咁所以我要攞晒屋企啲嘢出嚟賣咁樣，咁攞啲二手書啊，咁而家賣咩啊？我話B B，我有好多二手 B B 衫，咁我又攞啲 B B 衫出嚟賣啊，或者我有好多因為我做藝術嘅嘢，咁我有好多藝術嘅物資，我又攞啲藝術嘅物料出嚟啊，咁所以其實我哋係冇 plan 嘅，咁但係我又好感恩，因為神真係俾我哋逐步見到佢點樣用呢個地方，同埋有好多人出嚟幫助我哋。雖然我哋其實係緊張我哋，即係譬如因為都係我哋自己出錢出嚟租呢個地方啊，自己出錢有裝修。譬如你覺得，譬如我有啱啱有小朋友，咁梗係用多啲錢㗎啦。咁但係其實我內心又唔係咁擔心，即係我又人哋都會問我你有冇壓力啊，或者你擔唔擔心？我又覺得其實我又唔係咁擔心呢樣嘢，我又覺得好感恩喎，因為神又俾我喺出邊接到第二啲 job，又可以cover 到呢個地方嘅租金，咁所以都係有少少原因點解我繼續出嚟做嘢，因為我覺得我想可以用我出嚟做嘢嘅錢又可以擺喺我間鋪頭，因為個鋪頭有少少係好似一個事工咁樣嘅，即係所以我哋自己出錢，即係可能營商嘅事工咁樣咯，即係譬如用呢個商鋪認識一啲人。咁嗰個商鋪本身咧，我唔知我呢個方啱唔啱講啦。咁因為譬如個商鋪，我哋有諗法係可以好似一個平台咁俾人去譬如我哋會有啲婦女去賣佢歐織嘅嘢啊，有啲年輕人去賣佢畫畫啊，會可能有啲人行過，因為係海邊好靚嘅海景，可能啲人就咁想坐喺度同我哋傾偈啊。咁我覺得係我哋個鋪頭叫 High Soul 嘅，就係好似同我哋個心靈去打招呼。咁我哋都想嗰個地方係一個打招呼嘅心靈地方。咁另外點樣安排時間咧？我會帶埋，因為我個 B B 咧就係已經係榮譽店長嚟嘅。佢張相喺個鋪頭嗰度，即係佢因為我哋鋪頭都有嗰啲 CCTV 咧，咁佢有張相咧就叫人哋要微笑，因為錄影中，咁就係我 B B 嗰張相嚟嘅。咁佢係一個店長仔啦，咁所以我去到咧啲人又好中意同佢玩喎。咁有時無端端俾啲唔識嘅人抱走咗佢，咁我就會去做我鋪頭啲嘢咁樣樣啦。咁但係其實主要都係我都好感恩，因為我哋三個人咧，三個朋友咧，其實每人都有唔同嘅長處啦。咁其實我就唔係主要睇鋪嗰個嚟嘅，可能我係主要係做幕後啲嘅，可能係有時出喺IG 嗰度出啲 post 啊，或者係做一啲文書上嘅嘢啊。咁我做嘅有時我抱住 BB 喺個而家好彩電話好方便，我唔使要開電腦做嘢咧。咁我就有時抱住 BB 啱瞓覺嘅時候，我就喺個電話度一路砌啲 Instagram 嘅 post 啊，一路喺度覆 email 啊，一路喺度睇下我哋睇下啲數係點樣啊。咁所以我電話做到嘅嘢咧，我就負責夜晚凌晨嘅時候就喺度做呢啲嘢咁樣。咁所以時間分配就係一路可以我學習嘅就係 multi-tasking， 即係點樣可以一路抱住個 BB，一路餵奶，一路可以一隻手就喺度做第啲嘢咁樣。
哎呀，我而家都仲好 miss 即係以前同你合作嘅時光，真係好放心嘅。每次同你合作都覺得好安心，因為真係合作無間，係好開心。我相信你，我都睇咗，係啊，大家聽眾都可以睇翻我哋俾嘅 link 啦，可以去翻 IG 度睇翻 Hi-Soul 嘅啲相啊、啲作品啊，係真係好靚，係真係非常之靚，係。我深信咧，即係顧客去攞到嗰啲，例如你創作嘅一啲藝術嘅作品啦，係可以得到心靈嘅一種安慰或者係鼓勵，係有好多嘢係真係要有啲有經歷嘅，再加上有才華嘅人係咁樣去創作出嚟，係俾到人好唔一樣嘅一種體驗咯。我真係覺得係好有意義嘅一件事情，亦都好希望即係鋪頭係可以繼續係繼續發展啦，可以接觸到多啲嘅人。你覺得咧，即係包括鋪頭同埋你另外做嘅藝術治療嘅工作，呢一啲工作對你嚟講有啲乜嘢嘅意義啊？我諗最大嘅意義就係我點樣去睇人咯。我諗因為可能我以前做嘅工作咧係比較幕後啊，即係譬如我做設計啦，以前係咁我以前同人接觸嘅就係好似係我比較單方面嘅，即係譬如我去講一啲嘢俾你聽，我去灌輸一啲資訊俾你，或者我去分享一啲嘢俾你，但係我好少接收翻嚟，或者冇咁直接係見到人哋反應，因為譬如我都係 po 上網俾人睇 share 出嚟，可能人哋都係嘅回應冇咁直接，咁但係而家我做嘅工作咧，真係對人多啲咧，咁其實係俾我去見到唔同生命嘅不同咯，即係譬如佢會俾我見到其實冇話邊樣嘢好，即係冇話呢個人係要做。即係譬如可能我哋，尤其是而家我做咗媽媽之後咧，都會成日都好多 standard，即係人哋育兒都有個 standard 嘅話，你咁樣係好，咁樣係唔好，或者你咁樣啱，咁樣唔啱。但係譬如我覺得我做人嘅工作就係俾我見到其實冇話咩係啱，咩係唔啱咯。只不過係我會相信每個人都可以更加成長去一個，即係好有 potential，即係我要相信嗰個人係有更加多嘅 potential 去成長，而係唔係已經斷定咗佢好唔好咁樣樣。咁我諗俾我去聽緊嗰個故事咯。我諗我呢啲機會其實，譬如我哋有時無端端有人行過會其實我比較少，我都會有啲可惜嘅，即係因為我未有，如果我冇小朋友咧，可能我都會落好多鋪頭嗰度去見多啲人。咁但係因為我有小朋友，我都少咗機會。咁但係有時我聽翻我 partner 會講話會突然間有人行過鋪頭其實佢因為個個喺碼頭度咧，個個都想揾廁所。其實好多人都嚟揾廁所，但係就揾咗我哋個鋪頭咁樣樣。咁但係佢會因為呢個地方好寫意啊，或者係見到我哋賣一啲可能基督教嘅精品或者心靈嘅嘢啊、信息啊，咁傾下又會傾咗好多故事出嚟。咁我覺得其實即係每個人都值得去分享佢個故事。咁我覺得譬如我藝術治療都係其實只不過係有個空間去聆聽人嘅故事咯。咁每個人都值得去俾人聆聽。咁我覺得好開心，即係你都聽咗我講嘢咁耐啦。其實每個人都需要一人去聆聽佢自己嘅故事。每個人分享都係好值得俾聆聽，我覺得係。係啊，我覺得做嘢有陣時唔係做嘢本身，即係未必係話你賺錢或者係用啲時間喺出邊唔使喺屋企，或者係你可以見下人咁，而係工作本身其實佢係可以令到我哋發揮一個獨特嘅價值，亦都係可以帶俾其他人價值，可以令到我哋同其他人之間個生命係有更加深、更加多機會嘅、更加多角度嘅連結。所以其實即係作為一個好鍾意做嘢嘅人，我好可以理解你分享嘅嗰種工作帶嚟嘅一種滿足感同埋嗰種喜樂。我喺度諗咧如果你諗下再過多20年、30年咁，Zachary 都大個啦，咁佢都出嚟做嘢啦。
咁你會希望佢到時係會點樣去睇佢同佢一齊做嘢嘅，或者同樣都喺職場嘅女性，或者係甚至生咗小朋友嘅一啲 working mom 咁樣。我諗啊，我想象下先。我諗佢都，我希望佢會好尊重佢哋，或者其實或者當佢唔好當，譬如如果佢見到一啲年長啲嘅，或者係啲女性，唔好覺得佢冇用，或者係我諗當佢係平輩或者 equal 咁樣去睇佢，或者甚至係唔需要特別去點樣睇，即係唔好話特別你要即係譬如你年長啲，我要特別去 respect 你，或者你因為你係女性，我要特別去就你。其實我覺得咁當佢普通一個朋友或者普通一個平輩咁樣去睇佢，咁就 OK 咯。即係譬如尤其是又或者細個有時即係好似譬如好似我哋咁樣，我哋對小朋友會成日都用 BB 聲去同佢講嘢，咁但係咧我會嘗試咧，我唔會用 BB 話去同 Zachary 講嘢，我會用翻一個我同大人去講嘢嘅聲音，因為我覺得其實佢都係一個大人，即係你諗下會唔會，即係譬如我有時咧，我可能我離咗題咧，即係譬如我媽咪或者阿奶奶阿爺佢哋長輩啲咧，佢哋會佢會成日都做聲音俾個小朋友，即係即係佢哋會做啲怪聲去，咁但係我會話你會唔會同一個人去咁樣去，即係你普通同佢傾偈得㗎，你唔好成日都做一啲怪聲，而你係唔會同一個人去做嘅。咁我就覺得你當一個普通人咁樣同佢講嘢。咁我覺得如果我對小朋友都係咁，我希望佢大個都係就咁樣當一個平常普通嘅人去對佢哋，咁就 OK 咯，係啦。咁假如20年或者30年之後，社會仍然存在一啲例如性別不平等或者一啲固化嘅性別意識，例如一定係女性或者一定係媽媽要照顧多啲嘅家庭事業上咁男性會多啲機會，女性受到一啲限制，或者甚至係同工不同酬即係類似呢啲嘅狀況都依然存在嘅話，咁你又會希望仔仔第時係會用一啲點樣嘅角度去看待呢啲現象咧？我希望佢會幫女性爭取應有嘅權利啦，梗係。我覺得我都好相信social justice 嘅，即係我覺得如果佢媽媽都係或者可能因為咧我先生咧都有講過話，因為我轉咗行業，我唔係做設計啦嘛，佢成日都話你做治療師應該好好揾嘅，應該調翻轉你出去做嘢，佢就做 stay at home 全職爸爸咁樣。咁我唔知會唔會咁樣發生啦。咁可能如果第時真係咁樣發生嘅時候，咁佢個 upbringing 咧就會好唔同，即係佢唔係傳統。我唔知會唔會咁樣嘅，可能如果真係咁咧，就係你要訪問翻 Eric 就話佢全職爸爸係點樣？會啊，一定會啊！其實男性、女性帶小朋友，即係湊小朋友都真係有唔同嘅好處，同埋可能即係要克服嘅地方嘅，係啦。即係我都有做過啲 research，包括例如爸爸湊嘅小朋友，通常可能佢會傾向於更加可能有條理、有規劃一啲去做，即係可能少啲 emotional嘅嘢嘅影響啦。咁又或者咧，可能係亦都有研究又有顯示咧，就係當爸爸放產假嘅時候咧，爸爸一路湊小朋友一路做嘢嘅比率係好高嘅，即係可以 manage 得到嘅喎，係好神奇嘅。咁所以其實都我覺得係兩性之間，我最近都對呢個議題係好有興趣。我覺得兩性之間係可以有好多嘅學習，即係喺互相尊重嘅基礎之上，係有好多嘅學習可以 enrich 對方，亦都係爸爸同媽媽係可以發揮唔同嘅長處，令到小朋友係可以喺更加優質嘅環境，即係家庭環境入邊去成長。係，我哋應該有一集採訪埋 Eric。係因為可能反而係佢冇咁嘅 option，即係譬如我覺得媽媽你都可以揀，你可唔可以做全職媽媽或者係出嚟做嘢或者半職，咁但係好似爸爸咧，如果你係一個全職爸爸，你好似覺得係咪揾唔到嘢做或者失業或者係即係你好似人哋會覺得係你冇得揀，你先去做，即係好似冇一個咁嘅 option。因為個社會有一種既定嘅模式，一種睇法。係啊。
係啊，因為我好記得咧，我覺得好唔好，因為我去之前同阿 Secretary 去 playgroup 啦，咁你一入去嘅時候就係多數媽媽爸爸都陪嘅，咁但係開始嘅時候淨係得一個家長可以陪啦，咁個老師咧好自然咁就話啲爸爸可以出去先，即係佢 assume 咗係一定係媽咪去陪佢，咁我就覺得嗰一下咧 Eric 好黯意，即係我都覺得黯意，即係點解你一定要 assume 係媽咪去陪小朋友去 playgroup 咧？點解爸爸唔可以留低咧？咁我覺得呢個都係要改嘅，其實係咁，因為個仔即係我覺得小朋友係媽媽爸爸湊佢都冇問題噶嘛。咁如果佢真係一個全職爸爸，或者佢嗰一下媽咪去忙去做第二啲嘢都可以噶嘛。咁所以我反而覺得其實爸爸要有呢個選擇係仲難咯。其實我有時覺得係啊，所以我覺得即係傳統嘅嗰種家庭分工嘅嗰種意識，其實傷害嘅唔淨係媽媽，其實亦都係傷害埋爸爸嘅。即係令到爸爸好多時候佢對於育兒嘅嗰種 contribution 係會被否定，或者係會被即係忽略嘅。即係可能你做幾多好似都唔合理嘅，即係好似你做咗唔應該做嘅嘢咁樣，咁又要求佢喺事業上要點樣咁，但係當新嘅呢一種即係家庭，即係兩性都要參與育兒呢一種觀念又興起嘅時候，咁個爸爸其實都係喺個 gap 嗰度係左右做人難嘅。咁所以我哋希望我哋之後 AI 媽咪都可以關心多啲爸爸嘅角度，同埋我亦都好多一個 AI daddy 出嚟。係，同埋咧，我亦都覺得就係即係多啲鼓勵爸爸去獨立咁樣可以育兒咧，其實係對成個家庭都係好好。一方面爸爸嘅嗰種信心，即係對小朋友湊小朋友嘅信心可以提升啦。另外就係爸爸同埋小朋友嘅關係可以更加 close。另外就係釋放翻媽媽嘅嗰個活動力啦，即係無論係出去工作又好，或者係出去做社區服務，或者係關心朋友親友，照顧其他屋企人，或者做自己嘅嘢進修，其實各方面嘅呢啲活動，呢啲事情都係需要有人係可以安心，令你安心咁樣可以出到去。即係個爸爸如果可以擔任到呢個角色，咁大家 take turns。好似你同 Eric 咁樣呢個嘅合作，我成日都覺得育兒係一個團隊嘅工作，唔可以靠媽媽一個人，亦都唔係話靠邊個人或者靠爸爸一個人都係好吃力嘅。即係如果係話真係家庭有變故或者係有特別嘅情況，咁係冇辦法，咁就迎難而上，都係喺有嘅資源嗰度去做最好嘅一個相對好嘅一個安排。但係如果係話由爸爸媽媽嘅家庭，咁其實兩個人可以一齊分工合作係比較理想。所以我每次見到我先生同我個女單獨出約會，或者佢哋兩個單獨喺度玩，我都好開心嘅。即係其實係會見到係呢個係長遠，亦都係非常之好。我亦都好 appreciate，即係我相信 Eric 亦都係一個好好嘅爸爸，即係大家都係我哋個個人都喺度學習緊。我亦都好希望即係將來咧，我哋即係下一代或者下一代嘅再下一代，即係社會係可以變得更加合理啲啦。即係兩性嘅嗰個關係係可以融洽啲，即係想做嘢嘅媽媽或者想湊小朋友嘅爸爸都可以安心咁樣去做呢個選擇。係啦，爸爸媽媽都可以有育兒假，或者係都可以有好嘅一個安排，令到我哋係可以有一個自由少少嘅空間去令到小朋友係有更好嘅成長。係，冇錯，係，因為咧我喺度諗，其實就算我工作咧，譬如我做藝術治療裏邊，好多都係做婦女做媽媽減壓 group，但係從來都唔會有爸爸減壓 group 出現啊，或者係即係其實佢都有咁嘅需要咯。咁所以我覺得其實都係兩性嗰樣嘢，即係尤其是係佢會一定係諗媽媽，即係湊仔定係媽媽先有壓力㗎啦，爸爸就唔係會湊小朋友有壓力嘅，第二啲咁樣可能係。其實我先生講話爸爸湊小朋友好大壓力，即係佢做爸爸超大壓力。佢都有產後抑鬱嘅，我覺得佢係啊，我覺得都會㗎，係好大壓力㗎，係啊，尤其是如果係即係又要家庭有經濟嘅嗰個需要嘅時候，其實係好大壓力。係我
我哋都學習咯，即係作為一個太太，作為一個媽咪，咁我哋都學習去 support 我哋嘅配偶，support 小朋友嘅爸爸，係咯，呢個都係其實都係育兒一個部分嚟嘅，我成日都覺得，即係媽媽就好似一個 manager 咁樣，即係除咗 manage 自己之外啦，咁亦都係 manage 周邊所有參與育兒嘅人，即係成個 teamwork 嚟㗎嘛。咁所有團隊成員要大家點樣可以盡可能係發揮各自嘅長處，咁 contribute 自己可以有 contribute 嘅嘢，又可以從中去收穫，即係同小朋友相處嘅快樂，同埋即係同即係彼此相處嘅嗰種互相 support 嘅嗰種有安心嘅感覺。我覺得即係如果可以做得好呢一個 coordination 呢一個 manager 嘅角色咧，其實係真係育兒嘅快樂會再多啲，因為痛苦就一定有㗎啦，即係唔夠瞓啊，小朋友扭計啊，呢啲都一定係會有嘅。咁但係多啲快樂就即係感覺上就會好好多，即係 balance 翻，咁整體嘅感覺亦都會好好多。係好緊要，所以有啲人即係唔係叫全職媽媽，佢係話我係個 home， 我係 manager，係個 home manager，因為我係呢個經理，因為太多嘢要 manage 啦，係咪？係係好開心，多謝你今日接受我哋嘅訪問。咁我哋咧亦都歡迎觀眾去 Hi Show 啦，同埋亦都去我哋 Maisie 嘅個人簡介嗰度咧去了解多啲。咁如果有合作嘅機會，亦都可以去邀請佢啦。佢真係一位非常之 reliable 嘅一個合作伙伴嚟嘅。我好想繼續有機會同佢有多啲合作，係啦。以前佢做設計多啲嘅時候咧，我有同佢一齊做過好多個 project，真係每一次都係覺得極度安心嘅。係佢所有對於我，即係例如可能即係你俾啲稿佢就真係會好用心去睇咗啲稿，咁佢再 design 出嚟嘅嘢係幾乎係完全係啱晒我想要嘅嘢嘅，即係真係無數次都係咁有呢個感覺，所以係可以睇到佢係好用心去做設計。咁佢當佢而家轉咗個事業嘅方向之後，咁我亦都深信佢喺藝術治療同埋喺 Hi Show 嘅嗰個工作入邊咧，亦都係同樣嘅盡心盡力。咁都好歡迎大家有啲聽咗今日嘅節目有啲乜嘢嘅意見啦，或者有啲乜嘢嘅心得，一啲嘅feedback 都歡迎你哋留言話俾我哋聽。咁我哋下次節目再見啦，拜拜，拜拜。喺 Maisie 身上，我睇見母愛同信仰嘅力量，亦感受到追尋夢想嘅美好。如果你鍾意今日嘅節目，請你分享俾一位同樣有夢想嘅媽媽朋友，俾啲鼓勵佢啊！祝福你都可以實現自己嘅夢想，做個快樂嘅媽咪。我係 AI 媽咪，下次節目再見。